嗱個蛋已經開始熟啦，咁真係喺呢度睇到啊，啲米都 OK 嘅喎，幾長嘅噃，係啊，佢唔係嗰種會落好多油去令到佢快啲熟啦。油呢樣嘢見仁見智啊。通常咧，如果你沖水沖得多啊，啲轉好中意，呢啲餐廳好中意攞去沖水嘅，沖到冇晒味嘅。係喎，第一個不是太好，不是太喜歡嘅地方，佢係全部都用塑膠嘅。其實如果你係想咁都係濕包嚟嘅，咁啊得就點到個乾包。皮厚嘅咧就新啲，好味啲嘅。各位觀眾大家好，哇又落雨啊！咁啊事情係咁嘅，我所在位置係西湖路啊。咁咧喺呢度咧有一間煲仔飯咧係好火爆㗎。咁而家10點半都未夠，咁我咧就決定趁住今日落雨去試下佢。因為平時咧冇辦法等到位，因為喺北京路附近啊嘛，好多人㗎。咁今日落雨應該 OK 吧嚇，應該人少啲吧。而如果同老婆嚟到呢度時間又就唔啱喎，咁咧就趁住今日專程早啲過嚟食啦。哇！又落雨啊嗱，今朝都仲未有落雨㗎。而家又落成咁啊！呢排啲雨水真多啊！端午節都仲有好耐㗎，唔知啊，先聲明下，如果單去到嗰個餐廳都仲係好多人嘅話，我都係唔會食㗎嚇，我唔會專程去排隊食呢啲㗎嚇。咁去到再講啦，因為附近我都識幾間食飯都唔錯嘅嚇，一近北京路啊，咁呢度都幾多新派嘅餐廳嘅，如果人多我哋去食日料。嗰間日料咧就係呢個，不過11點半開門嘅喎。咁我好中意呢間㗎嚇，但係唔知等唔等時間。等唔到第三個選項咧，應該係左前方去食越南菜咯。好多㗎嚇，因為平時咧同老婆都唔會食呢啲嘅，不過梗係我自己一個人嚟食。哇！已經咁多遊客㗎啦，只不過唔係呢間係咪？佢哋都未必係去食煲仔飯嘅。嫌棄咧，其實呢間都 OK 嘅，超記啊，好出名嘅超記啊！呢個啊，如果你哋中意食豬腳飯咧，我同老婆食過啦，好耐之前都幾好㗎，你真係估唔到啊！咁多人飲茶嘅喎，朝頭早都呢個係點都得㗎。煲仔飯咧就呢度，我未開工，開工未咧？哇！咁細間梗係多人啦，唔係前邊呢度少少啊，嗰個係佢分店嚟嘅。呢度文記煲仔飯，有客咯喎！哇，真係誇張！我終於點好餐，哇，實在誇張！而家10點半都未夠，係27分啊！我已經點好餐。咁嗰邊咧係要搭台都算啦。咁嗰個收銀姐姐咧都已經係叫其他嗰啲客人，喂，你可唔可以讓開啲俾人坐啊？咁其實唔得嘅，係啊，唔知點解喎。咁嗰啲人咁早就嚟食煲仔飯，真係神奇啊！真係要好好食先得啊！我咧就坐咗嚟偏廳呢邊咯，我好彩佢攞多咗個鋪位，就食咗呢啲瘦肉片飯啦、加蛋啦，同埋豬膶湯嘅。咁啊36蚊，你話貴咧，又真係唔算貴嘅。但係咧個地方咧真係好窄，真係仲窄過去香港啲茶餐廳啊！因為大家先頭唔知睇唔睇到啦。我諗住咧咁早，其實我坐低咗，再有其他嘅嚟，我都接受到，冇理由一個人一張台嘅。但係太誇張啦嚇！我啲咁早嚟，仲要我邊落雨嘅。咁至於我對面咧，呢度要搭台機會都係好大㗎嚇。講下台面有啲咩先啦？呢個有 X 煲蝦醬，喂靚嘅喎。咁啊呢度仲有辣椒菜啦，辣椒菜即係點啊？隻辣椒油啫，咁仲有葱啦、菊花茶啦、有杯啦，咁啊好奇嚟啊！又真係擺得羹咧，因為食煲仔飯要有呢一種羹先至係好食㗎，係咪？咁啊仲有呢個都係羹嚟嘅，筷子啦、豉油啦，同埋紙巾嘅，一樣啊抵讚啊嚇！咁啊仲有再講多一樣嘢先，我先落過到隔離睇見咧。都已經係好多人上咗飯㗎啦，即係當早餐咁食可能係。咁但係咁喎，又唔係全部都係遊客嘅喎，有啲可能嚟辦事啊，隔離公安局嚟㗎啦，我估㗎咋嚇。又或者係遊客啦，遊客有嘅。咁但係
霎眼睇埋去咧，本地人就不多，就好誇張。咁睇下我需要等幾耐有得食啦。呢個時候太快又唔係一件好事嚟喎。我而家等咗4分鐘，跟住落雨天應該都冇乜人㗎啦。實測，可能個個都好似我咁諗㗎。咁同埋咧，呢度冷氣係好舊㗎。雖然嗰啲牆啊裝修啊唔係話極佳，咁但係都企理嘅。不過就膠凳咯，係啊，冷氣夠㗎嚇。今日咧我邊咁涼爽，就唔覺得唔夠嘅。等一等啦，我嘅午餐就嚟咗啦。首先呢個係肉片，佢肉片係咁樣醃過嘅，睇上去品質係唔錯㗎，唔係嗰種發到大晒嗰種啊。呢個先俾個好評先。第二我係要咗窩蛋，因為我好喜歡肉片加窩蛋㗎嚇。咪希望佢呢度可以征服得到我嘅味蕾啦。呢個就係煲仔飯啦，咁佢係有青菜嘅，但係就唔會另外攞碟裝開咯。其實咧咁樣另外攞碟裝開嘅餐廳咧並不多㗎嚇，因為通常煲仔飯店咧佢地方都唔係好大嘅。嗱，譬如好似我而家面前呢度咁樣，我都叫到咁多啦。如果你其他客人再坐落嚟，咁我都會俾佢坐，咁但係就會稍為逼傑啲咯，係嘛？你咧先頭係咁強烈要求下我先坐過嚟嘅，我都同嗰個侍應姐姐未至話爭執嚇，但係都辯論過一輪，而家都仲未有一個客人係坐過嚟呢度㗎。咁同埋咧，佢哋先頭過嚟閂咗啲風扇閘，我就冇問題嘅嚇。即係因為今日其實真係唔係太熱，咁但係佢哋係會咁做咯。咁開源節流都啱嘅嚇。咁但係點都好啊，最緊要啲嘢好食。咁我而家就先食咗啲蔬菜先嚇。咁同埋咧要讚下佢咋嚇，係用菜心而唔係生菜。生菜咧咁就第一個負評嚟㗎啦。咁但係菜心咧就第一個好評嚟㗎啦。有菜客人先收貨，但係又唔會攞啲容易出水嘅，係咪？咁我食咗個菜先。咁另外咧仲有大家記住啊，佢個窩蛋咧係生蛋嚟嘅，就唔係熟晒嘅嚇。你要等佢受熱一下先咯。我食咗菜再講嚇。第二個好評就嚟啦，係咩咧？佢啲菜好腍甜啊！雖然佢就唔係話切到每一條都齊輯輯，啱啱好，係咪好腍甜？其實呢個時候咧，啲菜心已經唔算係最當造嘅。一講明佢買啲貨靚咯，唔係攞啲下架貨咯。咁呢個好評嚟嘅，食晒再講。佢已經俾我食完啦，咁接落嚟到個飯啦喎，一太耐咧又會黐底㗎啦。咁我係落咗少少豉油啦，少少葱啦，同埋呢個秘製嘅首創XO 蝦醬啊嚇。嗱，個蛋已經開始熟啦，咁就喺呢度睇到啊，啲米都 OK 嘅喎，幾長嘅噃，係啊，佢唔係嗰種會落好多油去令到佢快啲熟啦嗰種感覺㗎，係咪？咁呢度應該都算係一個好評，同埋其實我唔係太喜歡好硬嘅飯焦嘅，因為而家咁樣睇就唔算硬嘅雖然咧餐廳實在太火爆啦咁但係呢啲都係好評嚟嘅。不過咧食到呢度咧都仲未有客人過嚟，好明顯就係侍應姐姐 hold 住啲客唔俾佢過嚟咯。咁可能係因為見得我靚仔咧，梗係咧個原因，佢喺嗰度管得好好，唔好令啲客過得到嚟咯。咁但係其實好辛苦喎，坐得嗱，唔好理佢啦，嗰啲係人哋嘅事。不過真係好火爆，我都已經咁早嚟。咁通常咧煲仔飯嘅最高境界咧，我認為就食得出又好似炒飯咁嘅感覺嘅喎唔知大家係咪咁樣認同咧？裏邊有少少燶嘅，咁炒飯要乾身啦個肉都可以，係醃就肯定醃過嘅，唔醃過冇味嘅，醃得重就啲啲咁嘅，鹹咗啲啲咁嘅。咁但係都接受得到嘅，咁但係個肉質係好靚嘅。佢係因為而家老婆教過我知啊，佢係成條豬肉買翻嚟切開佢，再醃嗰種，就唔係現成買翻嚟就係瘦肉嘅。
正如先頭所講，佢飯焦亦都唔算係太燶，係脆口㗎。佢又能夠啱啱控制到脆口得嚟，又唔會太燶，之餘仲唔會太多油，可以。不過咧，我自己係貪心，留得豉油多嗰啲，佢豉油都幾濃嘅，怪唔得咁多人趨之若鶩咧。不過呢啲咧要係點食咧？我同你講啊，呢個時間良啱啊！如果你係遊客咧，你冇鬼食早餐，直接過嚟呢度當早餐就啱啦。不過喺我心目中咧，都係萬福路萬興好啲啊！我老婆會中意超記嘅。咁啊呢度咧冇乜短板，而且性價比都幾高。咁但係你話有邊樣係特別 sharp 嘅咧？冇。因為如果咁啱經過冇乜人咁啊食咧，不過我同大家講啦，我未試過經過呢度，即係未開呢個偏廳之前啊，係冇人嘅，一次都冇，一次都冇。疫情都係要喺門口等位嘅。可以，同埋價錢唔貴啊，26蚊呢個飯。不過咧，佢就冇嗰種柴火味。我哋之前去萬興啦，去永泰啦，都係有嗰種柴火味嘅。呢度啲飯咧就冇。試下呢個 XO 醬啊！蝦醬唔係一小醬，都唔錯，都唔錯。呢個就真係獨創。枸杞湯呢個好夠味。嗰個蝦醬咧係有少少辣嘅，但唔多。至於個湯係咁啊，眾所周知豬潤呢樣嘢咧，其實如果受熱得耐咧，係會唔好食㗎。咁佢咧呢個豬潤咧就咁嘅。首先咧，第一個佢唔用大件豬潤，佢用細件豬潤。咁通常我哋會認為大件係會靚啲嘅，事實上都係。第二個上面好多浮沫，不過咧浮沫呢樣嘢見仁見智啊。通常咧，如果你沖水沖得多啊，啲豬好中意，呢啲餐廳好中意攞去沖水嘅，沖到冇晒味嘅，咁咧就唔會冇咗啲浮沫嘅。咁但係呢度咧唔老得嚟，仲有豬潤味，因為呢啲唔係淨係追求個口感嘅啫，冇味嘅。呢個豬潤湯咧係有味嘅。佢仲有例湯供應嘅，係講緊6蚊。食煲仔飯咧，叫個湯，係啊，最好咧，你可以好似我咁豬潤咯，你唔中意豬潤就9幾，呢一清熱，因為煲仔飯始終都熱氣嘅。個湯都唔錯。食到呢度咧，都仲未有客人嘅，真犀利嘅。我咧繼續食啦，可以㗎，係啊。如果唔使點樣排隊咧，我都係會再嚟嘅。嗰啲可能性極低，我未試過㗎嚇，我亦都唔係好推薦大家咁做。不過如果你真係好想食咧，又等唔到位，你又真係遊客嘅話，又住喺呢邊嘅咧，你可以嘗試下叫外賣，係啊。嗰啲煲仔飯外賣店咧，好似呢啲咧，佢應該係唔會再揾另外一個工場去做㗎，即係自己煲㗎，咁所以 OK 嘅，因為我都見到啲外賣哥哥出入。我又食飽飽，哇！真係好火爆啊！甚至乎咧，先頭我坐個偏廳咧，都已經滿座，搭台啊不在話下㗎啦嚇。阿侍應姐姐仲要安排人哋點樣坐添。咁至於你話好食唔好食咧，好食嘅對得起個價錢嘅，係完全對得起嘅。不過要排隊咧，我就係
麻煩啲啦，係啊。工程為咗佢就真係不必啦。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咁樣，你醒咗過嚟碰下運氣啊，睇下偏廳呢邊有冇開啦，咁係 OK 㗎嚇。另外咧，我覺得偏廳呢邊坐得仲舒服啲，因為佢係好似我先頭咁咧，有兩人對住坐㗎嘛。你3煲即係2煲飯一個湯，咁其實都 OK 嘅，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嘅，同埋味道離我最喜歡嗰個萬興咧就爭少少嘅啫嚇。咁啊，大家記住啦OK 㗎 OK 㗎，真係幾好㗎。咁同埋如果我冇記錯，以前佢好似係喺大沙頭開過，但我唔肯定係咪呢一間，應該係嘅，因為佢哋嘅 slogan 裏邊都有寫㗎嘛。都做得翻當時嘅水平㗎，咁同埋大家記住咧，當時係冇咁多好嘢食嘅嚇。係啊，慢慢行下睇下有冇啲咩糖水啱食啊。呢個係米線啊，即係香港都有米線。魚湯米線，呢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好好食嘅豬腳飯啊嚇，真好食㗎。就超記咯，米芝蓮。呢度會坐得舒服啲嘅，其實嗱，大家睇見啦，係咪？直不可啊嚇！如果唔係你翻到嚟呢度，嗰度冇位，因為超記咯，超記都唔差㗎嚇。但我諗唔到點解佢冇人去食啊？嗰邊火爆嘅，連呢個都執咗笠啊！應該係執咗笠啦，業主直租，有賣粽㗎。以前喺呢邊翻工嘅時候咧，經常嚟食㗎。台山鹹肉粽啊嘛，冇賣咯，幾遺憾啊！至於呢度入去咧，鹽運西街甜品咧有幾個選項嘅。第一個咧，你又去嗰個開到好多分店，但係唔係同一間公司嘅百花啦嚇。咁第二個咧，斜對面書坊街嗰度，但書坊街咧就半戶外嘅，嗱個名氣就梗係冇嗰個百花咁知名㗎啦。惠福東路多嘢食啊！我講嗰個糖水鋪都未開喎，咁啊更加唔識啦。我哋過翻去食百花啦，即係竹升麵咧，呢度有一家，同埋對面強記都係唔錯嘅。咁啊，同埋有貓咪玩咯，係啊。咁啊呢度咧就係教育路啦。咁啊呢度不講啦嚇，我哋直接去食嘢嗰度。呢度停車好貴啊，但係都停滿嘅喎。哇！呢度係20幾蚊一個鐘㗎。要食甜品嘅地方頂，好似關住門嘅喂，未開工咩？哇，咁樣咯嚇！大家睇唔睇到對面啊？百花甜品啊，我想去食，但係未開工啊！咁有趣嘅咧嚇，咁咪算咧？佢係11點半嘅，咁我稍等一下啦。11點半開工，我又入咗嚟餐廳啦，咁我都係第一個客人嚟嘅。啱11點半開門，咁都幾 nice 嗰啲服務。譬如話我把遮咁，我喺外邊整乾淨先，費事滴水啊嘛。姐姐都話：冇問題㗎啦嚇，因為佢睇見我唔滴水啊嘛。咁係有傾有講嘅，始終可能毛利率唔同啦嚇。呢度咧雙皮奶固然好，但係其實咧我會更喜歡鳳凰奶糊，一定係熱嘅鳳凰奶糊係。咁仲有楊枝甘露啦、薑撞奶啦、千層糕啦、芝麻糊啦，各種嘅，佢有好多選擇嘅。冰糖木瓜啦，咁大概都係10零蚊咯，係啊。咁但係唯獨咧就見唔到係有榴蓮啊，有榴蓮就完美啦。冇嘅係冇嘅，我係會現場煮嘅。咁另外咧百花咧點講咧，眾說紛紜啦嚇，好多古仔嘅。但係就幾好食嘅嚇。咁亦都會有好多本地人咧，廣州人啊就不喜歡百花嘅。遊客點，你去一個星期長沙就好食嘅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去完一個星期長沙之後翻嚟食嘅鳳凰奶糊，係百花嘅鳳凰奶糊啊！第一個不是太好，不是太喜歡嘅地方，佢係全部都用塑膠嘅。其實如果你係想正宗嘅咧，唔好怕功夫多，用翻嗰啲碗平時我哋飯碗咁啊最好噶啦，好多因素啦嚇。
最緊要味道好嘅嘢。都可以，比我想象中甜咗啲啲咁啫，係，但係可以接受到嘅範圍。佢唔係嗰種好化學嗰種甜，唔係糖精嗰種甜。其實今年啲甘蔗咁多咧，好多糖水鋪我哋都會見到啊！上次我去邊間咧，我唔記得咗。佢哋都係會用翻甘蔗嘅糖，今年真係大豐收啊！就唔好用咁多果糖，即係果葡萄糖，好似係叫做啊，即係用粟米糖漿就唔用嗰啲。咁啊，呢個應該唔係嗰種味道嚟嘅，啊，一種好滿足嘅感覺，真係幾好。好彩等咗幾分鐘，值得等。如果你人多，你又可以試下雙皮奶、薑撞奶，食埋呢兩樣。鳳凰奶糊咁啊！如果你唔怕熱嘅咧，就不過其實嗰兩樣都係熱先好食嘅，即係薑撞奶同埋雙皮奶咧。咁另外咧，佢哋冷氣都係好足嘅，韓冷氣機。我頭頂有一部，呢度係4部冷氣機，有少少似入咗 Starbucks 咁嘅感覺。但冇 Starbucks 咁恐怖。不過咁嗱，呢度咧就係圓台嘅，所以咧人多嘅時候都係要搭台啊。嗰度寫住啦，慢慢食啦。食完之後就翻去。咁事情係咁嘅，因為落咁大雨，今晚同夫人都唔會出去外邊食嘢㗎啦嚇。咁咧今晚就勁啦，今晚個女煮飯啊，我好期待。其實琴晚已經食過㗎啦，不過冇錄影嘅。佢叫咗我買啲乜嘢翻嚟俾佢㗎啦。今晚錄影俾大家睇下。食完個甜品啦，份量好足，非常多，係啊。咁至於好唔好食，唔係至於正唔正宗係咪文明路嗰間，其實我真係唔知啊。又或者係佢邊個員工啊，或者親戚開過，其實我唔知啊。不過最緊要好食嘅啫。有第一次食到鳳凰奶糊嘅感覺嘅嚇。咁下次如果人少啲，可以再試埋雙皮奶啦嚇。因為我咪話啊，如果嗰度冇位嘅話，就揀另外一間嘅。呢個係第4個選項咯。肉骨茶啊，我開咗超過半年嘅咯喎，都仲做得到落去。咁多啦，咁而家翻去先。咁啊，晏晝我去市場買啲餸。咁啊，今晚咧個女發辦煮飯嚇。聽日唔落雨，再同老婆去飲茶啦。而家傍晚啊，唔係晏晝4點，我嚟到咧楊濤廣場，咁去龍津路買啲餸啊嚇。咁因為個女咧今晚話煮咖喱嘅，係啊，個女自己煮啊。咁有啲嘢屋企已經有㗎啦嚇，我再補充下咯。咁同埋重點就係夫人話要買榴蓮，到楊濤廣場呢度過去啦。哇！呢場雨落咗1日啦，到而家先至停咯。呢度係大家樂，都多人嘅喎。其實內地嘅大家樂應該會比較好生意。都係茅台酒搞活動啊！哇，茅台酒都要咁年輕化。今日係工作日，應該冇乜人嘅。有一段時間冇嚟龍津路市場啊嚇。直奔賣水果嘅地方咧，荔枝都有喎，睇上去幾靚喎。如果啱買少少都可以，龍眼都有啊。隔離呢個係賣番石榴啊，叔叔喺度揀緊番石榴。我買係嗰啲枇杷果，呢邊係2蚊半嘅香蕉喎。大家記唔記得早幾日我哋喺長沙見到係幾錢咧？好似都係呢個價錢，香蕉唔會太貴嘅。而家個個都趕住出嚟買菜，我咧就直接去賣水果嗰度。未到賣菜時間，呢邊就唔多人。不過咧天氣差，呢幾日都係，
所以好多人咧買多啲啊，買大份啲翻去。點知聽日係點㗎？呢場雨好鬼勁，原來成個長江以南都係落雨啊！而家咁咧又有少少毛雨啦，我要快手啲先得啦。不過我有帶遮嘅，係蝦仔上去都幾好嘅。嗱，落雨平賣㗎要。26蚊我見到嘅係開始賣水果啦，橙啊9蚊。夫人冇話要買呢個，所以唔好買啦，以免被表揚啊。咁啊，水果檔咧就係前邊嗰度呢度，睇下仲有冇啊嚇？冇啊，賣晒咯喎，啲平榴蓮呢度啊，聖子又有，荔枝都有，就係唔見榴蓮喎。橙啊，連乳鴿都有啦。哦，有聞到啲味啦！呢度16蚊8，呢度大隻啊，老闆。細隻。哦，細隻呢係嘛？細隻。食係嘛？唔係，攞翻去。唔使開係嘛？唔使開。我陣啦，你今晚你啊唔食就得。今晚食㗎喎。今晚食㗎嘛？係啊，今晚食㗎啦。今晚食就假設今晚食。係啊，唔使咁大隻，因為唔係好多人食嘅啫。有啲爆裂啊嘛？睇下樣。哦，唔好啦，唔好爆啊！嗰隻又細過頭嘅。嗰隻得未？呢隻夠唔夠熟啊？熟啦，今晚食得啦。今晚食得啦。好啊，就呢隻啦。有隻好多人買嘢啊，趁住佢特價係嘛，落雨，其實都係咁嘅啫嚇。呢度賣蝦嘅，不過蝦唔啱㗎啦，都係唔知個女應該用雞嚟煮嘅啩嚇，唔好買咁多啦嚇，都係，因為得3個人食，仲有個大榴蓮添，係啊，我買咗個榴蓮咧，正啊，喺呢度出翻去啦。我仲買咗啲荔枝啊！咁啊買咗15蚊荔枝，咁啊喺呢度翻去攞車。掂啊！啲雨越落越大啦嚇，我都快啲去攞車翻屋企啦。咁我已經買咗杯咖啡喎又，瑞幸咖啡啊，12蚊嘅大杯，咁啊攞埋佢飲埋佢嘅。好啦，雨啊繼續落啊，咁啊都早啲翻去啦，唔係等陣再落大雨，嗰條路水浸，咁就不得了啦。咁啊，我會一路往前行，前邊我而家行緊呢條康王路，康王路咧就轉左，再轉右咁啊上去內環路，咁啊一路就翻得到去嘅啦。咁啊仲有另外一種方法就係轉右，就行中山路，咁啊正常咧就唔會咁做㗎，因為嗰度會好塞車。通常呢條路翻去20零分鐘就到得到㗎啦，唔塞車嘅話，平時如果塞車就俾多10分鐘啦嚇。大家都心急翻去，因為而家只不過係5點都未夠。我係買咗咁大杯咖啡飲嘅冰美式，12蚊9。如果轉右就中山6路、中山5路啦。如果轉左咧，中山8其實中山8都得嘅，不過就慣咗開呢邊。哇嗱，澳門牌咁嘅喎都有。哇！我而家聞到咧，嗰個榴蓮好香。咁先頭咧我就揀個細嘅，老細話有個開咗，裂開咗，我梗係唔制啦。咁我要個另外一個非常之香，而家喺架車度啊嚇。另外再買多15蚊嘅荔枝，咁荔枝係連枝嘅。個榴蓮係收我70蚊嚇，咁啊大過上次嗰個，上次嗰個食過好好，都係呢幾檔嘅啦。哇！諗唔到咧，呢度已經開始塞車啦嚇，咁交關，仲有行人添，呢盞燈太短啦。嗱，就算有交通警察喺度指揮都冇用。繼續直行1.1公里。哦，有嗰個巴士咁樣掉頭啊！佢真係叻啦，咁都掉得到。我哋就上橋啦。
咁一路上去咧，就你會去得到西牆嗰個方向嘅。咁右邊咧，其實就係彩虹橋地鐵站嚟嘅。呢度係其中一個入口。哇，都好繁忙，諗唔到啊！哇，諗唔到咧，呢個時間段都塞車。哦，呢個大巴仲要係上去嘅添。嗱，如果喺右邊咧，呢度過去咧，環市西路啊，同埋西牆啊，嗱，呢度地鐵站西牆地鐵站右邊，咁嗰度過去就環市西路，塞到不得之了嘅，好過癮㗎。咁我哋就喺呢度上橋轉右，咁就得㗎啦。咁啊，今晚翻到去再同大家慢慢講啦嚇，而家慢慢塞車啦。又翻到嚟開箱榴蓮啦。咁而家咧睇下有冇俾人呃秤啊嚇，應該係41幾。但係個秤壞咗咧，個秤唔夠大啊，係壞咗。個秤唔夠大壞咗啦，啊！好似壞咗嗰啲嘢，壞到攞個2月加啊，中秤啊！冇啊，呢個唔得啊，壞算啦咗秤，嗰啲體重秤哦，攞個體重秤嚟稱啊，得唔得㗎？冇反應，冇反應嘅，邊有電？一個重嗰頭稱唔到，係啊，一個唔夠，一個輕嗰頭。係啊，算啦，佢啲固定鋪頭嚟嘅，呃你冇用㗎，應該。而且佢仲我哋上次買過都冇呃。係啊，龍津路個固定鋪頭呃我一次，佢就冇㗎啦，下次係唔夠上次嗰個靚。咁同埋個老細都話今晚食得啦咁。尖嘴嘅呢個。係呢個尖嘴。上次買嗰個就圓嘅。要圓啲啊！開到啦，係冇上次個咁熟。不過我開車嘅時候聞到咧都香，都薄。最緊要嗰個皮啊夠薄就得㗎啦。買。呢隻係咪金枕啊？唔知喎。哦，唔使稱啦。啊，終於開到啦！肯定，真係好厚皮啊！厚皮。係啊，哦。因為我去揀就得，我而家識揀榴蓮。係。你一定唔可以揀啲尖嘴，同埋啲刺一定要夠長。嗯。夠長夠細。係唔夠上次個靚。係吧？但係都甜。係，不過都收貨啦。係啊。10零蚊斤，又夠細。唔夠。可以啊。可以，味道可以㗎，佢呢隻係。係唔夠薄皮。唔夠薄皮，但係味道可以嘅。咁都係濕包嚟嘅。咁啊，得就點到個乾包。皮厚嘅咧就甜身啲，好味啲嘅。咁同埋飲咗咖啡俾唔俾食榴蓮咧？應該俾啊嚇！馬來西亞人都係咁啦。至於我哋小廚師咧，就喺呢度處理緊嘅雞髀肉，咁啊去骨係嘛？佢喺度好細緻咁。呢個步驟係咩？整緊啲血絲出嚟。係啊。其實最主要係掹咗骨出嚟嘅啫。哇！咁咪啖啖肉，要攞水沖嘅。係嗰啲老師教你㗎。唔係啊，我自己研究。我即係自己上網學嘅啫。唔係上網學，係我突然間諗起咁樣。哦，剪咗嗰啲筋咁就得㗎啦。咁慢慢搣。咁啊呢度咧就仲有薯仔啦，都係上網買嘅，應該用唔到咁多㗎啦嚇。呢度唔知買咗幾錢，阿媽買。咁啊至於個雞髀肉都係上網買嘅。呢邊就仲有呢啲啊煮咖喱必備嘅紅蘿蔔啦，同埋洋葱啊。至於呢杯就係我杯咖啡。好嗱，佢就繼續開啦嚇。佢啊幾黃嘅啲肉都，即係冇咩肉食。係肉唔夠上次多。好厚。上次我開到上次係好多肉嘅。哦。嗱。係。呢格幾好。係。味道幾好，好甜。係味道好，但係就皮厚。皮厚咗啲。都70蚊啫喎。係。咁啊，榴蓮盲盒而家興買嘅叫做榴蓮。先頭上樓坐電梯，樓下3樓個靚女都揞住個鼻。揞住個鼻。係。唔知夠勁嗰啲味係咪？佢係金枕嚟。金枕係嘛？就唔係話好厚皮嗰種。唔係好薄皮咯。要揀嘅金枕。係。咁但係咧，佢有啲係太大隻啦，我又唔想。到時喺清出嚟150蚊咁樣，我又唔想咧。一來又食唔晒，二來又
又到時買失手都咪你睇下邊種，如果係佢又比較大嚿嘅百零蚊冇所謂，最怕買咗又係厚皮。係，不過佢呢一手全部都係咁嘅品種㗎啦，係嘛？冇第二種樣，佢全部都係咁嘅樣嘅。係啊，一箱一箱嘅，可以喎，真係。呢個可以。係可以，算係咁㗎啦。味道可以，下次等我揀一個。好啊，梗係唔夠啦。冇啦。係啊，就係呢。其實就係咁多個啦嗱。我已經食咗一個。真係唔夠我上次60幾蚊嗰個靚。嗰個醬好多。至於依家咧就嚟試下個荔枝咯嚇，呢度買咗15蚊啊嚇，咪係連枝㗎。我唔知喎，13好似係12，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喺呢度15蚊啦。因為而家未曾到時候咯。最緊要味道靚。係味道靚最緊要㗎啦，就係啲果肉少啲。整到啲硬刮刮嗰啲又麻煩。係啊，乾包嗰啲咁你就唔係乾包，係啲生嘅嗰啲唔叫乾包。呢個都算熟，即係起碼要熟嘅。荔枝靚唔靚？可以啊。好味啊！唔甜嘅。嚇？唔甜嘅。未夠日子啊嘛？妃子笑係酸甜㗎。可能食咗榴蓮，唔係正常。正常。酸甜㗎，我中意食妃子笑。即係冇咁甜。係啊，糯米糍啲度甜太。10蚊啊！我記得佢講過，個老細講10蚊。好食。都收貨啦，係嘛？係啊，龍津路市場係，即係佢唔會令你失望㗎。即係你話啊，好勁啊，好勁啊，唔會。但失望係比較少。佢唔係好甜，但係就係酸甜。可以。桂味未有？有啊，中意食桂味。我唔中意食糯米糍。我去到湖南長沙，甩離離，即係好似呢啲擺咗1個星期3日啦，18。喺你哋嗰度佢賣幾錢啊？係啊，冇咁靚㗎嚇，講清楚先啊！即係嗰種咧，係嗰種咧面頭咧係濕晒嗰種感覺㗎。嗱，呢啲係乾身㗎嚇，個荔枝。舊年食到你嘔啊，幾蚊一斤？舊年翳人去攞啊，幾多？今年冇㗎，因為佢嗰啲養分喺舊年用晒啦，今年又要儲翻一年，佢又隔年㗎嘛。係啊，荔枝啊，今年已經算好㗎啦，比想象中好㗎啦，有得食同埋唔算貴，因為佢一下用晒養分啊嘛。今年因為佢結花嘅時間雨水少，係就係呢排先落雨啫嘛。呢一浸荔枝咧，當時係雨水少啊，所以都還可以啊。新鮮都幾新鮮。係荔枝唔新鮮啊，真係唔好食。係啊，你一搣起身就知啊！我哋呢啲食咗40年荔枝都會唔知係咪？搣出嚟就咁樣樣。咁搣完之後咧，新鮮嗰啲咧。即係除非你手勢好差咯，有人手勢好差。咁啊，佢呢層咧都仲能夠喺度㗎。白色㗎嘛。啊，呢一層，佢係唔會爆咗漏水嘅，新鮮嗰啲係。係第一粒差啲，後邊都可以，同埋唔會太甜咗。好啦，我哋嘅大廚咧就煮到一半，咁啊而家咧就烤緊雞翼。哇，好靚喎啲雞翼，咁空氣炸鍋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咁啊，一人2隻，佢自己食1隻。你而家早醃好咗㗎啦。咁至於呢邊咧，就處理緊啲咖喱。同阿媽平時煮嗰啲唔同嘅喎，但我見到佢好似呢啲結啲咁嘅啦嚇。我印象中應該係會再結啲嘅。呢個係稀嗰頭，不過唔緊要啦啊。佢煮出嚟係點就點。咁至於呢個咧就煮緊飯，煮飯唔好開佢嚇。咁啊仲會有椰漿㗎，呢嚿就係椰漿啦。呢個係邊度？印尼，上邊寫印尼嘅。咁啊仲有 rosemary， 以及係中式嘅蠔油。呢個蠔油係雞翼嘅應該係。仲有海天料酒。哇，好多喎！魚露就唔關事應該。
魚露係早幾日買嘅，同埋海天嘅草菇老抽，咁啊嗰個都唔關事嘅。你哋煮咖喱會係點煮嘅？咁雞髀肉咧就煮耐啲都唔會老嘅，同埋咧嗰啲大家睇唔睇到嗰個紅蘿蔔咧係細粒啲嘅。至於呢邊空氣炸鍋咯，咁啊仲有10分鐘左右就叮好咁，叮完之後要攤凍下先食得嘅。咁啊至於飯呢邊其實已經煮好嘅，呢個字表示。接落嚟就到加椰漿嘅時候啦，睇住下啦，好勁啊！乾水咗咯喎，落晒。唔知係咪？落晒咧，呢啲嘢唔怕多嘅。調咗味嗰啲㗎啦，係嘛？我仲要搞下佢。係，梗係要搞下佢嘅。咦，有紋有路咁啊，係咪？我覺得你可以揭開個蓋，等佢煮走咗啲水分，會更好食。咁咪水汪汪咁飲湯咁好似。我覺得你而家就可以揭起一蓋，唔吸住。哇，好靚！就咁話啦。至於呢邊就煮緊雞翼，即係要翻面。但係咁有，哇燶晒咯喎，應該熟㗎啦嘛。再烤多5分鐘翻。再烤多5分鐘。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哇！好豐盛喎，有2隻雞翼啦。就下邊仲有雞髀嘅，雞髀你係拆咗㗎嗱，拆咗肉嘅，即係剁開咗嘅，冇骨嘅。再加啲菠蘿啤。仲有一個菠蘿啤添，咁啊夫人就唔好飲菠蘿啤啦。正啦。廣式，先試下個雞中翼先。哇！即係雞中翼鹹咗啲，冇所謂啦。好食，預先醃好㗎係嘛？嗰啲細隻嘅雞翼，鹹咗啲係，不過送飯冇所謂。因為送飯啊。一個女咧話嫌媽媽煮飯啊，冇味喎。係啊，所以咧就自己苦練傳藝。好似狗飯咁煮得。啱啊，咁咪等你自己煮啊啱啊。試下咖喱先。煮飯。係，上星期我去長沙都係佢煮。全部都係佢煮。哇！好熱。試嚿雞髀肉啦，係嘛？係幾好食嘅，即係有啲創意。好嫩啊！平時嗰啲都有啲創意嘅煮得。好嫩嘅雞髀肉，冇嗰個咁鹹。咖喱係日式嗰啲定係邊啲嚟㗎？就係最常見嗰個牌。日式咖喱。哦，即係嗰個咩蒙嗰個啊？咩蒙嗰個係。嗰啲日式咖喱就係。但係呢個冇咁甜嘅。佢有微辣嘅嘛，可以揀。我揀我用嘅原味，我成日一板放入去。咁即係有少少辣嘅食到。因為嗰個雞翼有放咗嗰個韓式嘅燒烤料。怪唔得咁辣啦，怪唔得咁鹹啦。幾好啊！因為最尾收乾水嗰下好重要。味味。呢啲可以餐廳賣嘅喎，仲冇咁大份啫。不過如果一餐咧，嗰個雞髀可能成隻嚟嘅，係嘛？我唔憎佢㗎啦，而家。係啊，同埋啲嗱啊，韓
紅蘿蔔黐得夠細啊！即係喺屋企啊，各種佢都自己識煮啊。咁你仲要番茄醬做咩咧？點解炒蛋啊嘛？聽日。我番茄炒蛋啊！聽日。哦，好喎。先有簡單。番茄炒蛋都唔係㗎，越簡單嘅菜式越難。聽日我要整嘅一個蛋唔一樣嘅做法，同普通嘅番茄炒蛋，就係喺小紅書入面好火一個意大利嘅德國留學生自己原創嘅炒蛋嘅辦法。咁即係點啊？聽日你就知。即係炒好咗之後，再淋啲醬。佢係要先自己整一個醬，跟住落油，落完油之後落少少鹽，打隻蛋落去煎隻蛋，煎到差唔多啲蛋有嗰啲泡之後，就倒啲醬汁落去。哦。好熱啊！即係雞髀肉係搣咗皮。係啊，上一次去揾牛奶嚟浸雞髀肉，哇，好好食啊！跟住再烤。小紅書教嘅。咁細小紅書都有啲用啊！我依兜都係小紅書教嘅。自己煮得好食就唔使話下下話磨親咯。不過雖然而家叫外賣都好多啊。自己煮有啲成就感喎。鴨雞幾好，就係鹹咗少少，呢嘢已經唔覺鹹。係啊。個面頭係脆，中間嫩。不過呢啲係興趣，當興趣變成生意就另外一回事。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咁。咁你食唔食榴蓮嘅？食完再食榴蓮。同埋荔枝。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咁我繼續食啦嚇，下集見。好豐盛，又有蔬菜。個女煮嘅好味好多嘅。係咪？梗係啦。煮咩我都食嘅，反正。上個星期佢煮咩我都好食，覺得。我要去多啲湖南先啦。下集見，拜拜。聽朝落雨我哋去飲茶啊。好。好耐未飲過茶啦，我好懷念嗰啲。好耐未飲過茶真係。茶樓啊，嗰啲。日日都落雨。即係同大家講多句嘢，真係，因為今日影片都講過，你啲嘢食，你去湖南一個星期咧，你覺得西華路嗰啲遊客店好食㗎啦。我覺得真係爭啲想去真啦已經，不過停車唔方便嘅。正常㗎。係啊。包括嗱，你飲茶咁，其實啲咩味大概我都估到。其實你只要一出完去之後咧，你就好想話翻廣東，食翻廣東菜嘅。有啲人啊，食唔慣啊，帶個煲出去啊。係。離開大灣區啊，連肯德基都唔好食嘅陰公。我都唔明。廣東唔好話大灣區。唔係啊！我嗰日喺韶關嗰啲肯德基幾難食嘅，乾嘅裏邊。哦，韶關啊，我仲可以接受到，但係去到湖南嗰啲菜我麻麻地真係，嗰啲辣菜啊。唔係啊，湖南唔係全部都辣菜，但係湖南菜係好鹹嘅。唔得，我去過一次，麻麻地。上次又咪同你去？上次唔識食啫，咪我唔識食啫。好，慢慢食啦。聽日去買菜飲茶。嗰啲榴蓮咧冇擺咗落雪櫃，擺咗落雪櫃一陣間，再攞翻出嚟。攤過睇過，係啊，真係好香。佢係雖然就肉唔係好多，但係就好濃啊，好濃烈啊。梗係食多嚿先啦。好正。